我哋已經化晒妝出晒門口啦。因為喺香港平時未瞓覺，所以過到嚟呢邊個時差啱咗。我哋而家喺呢個老佛爺嘅天台，今日有人遊行。呢個 macaron 好食，食唔食？高級朱古力味。呢度眼前呢個咧就係歌劇院啦，老佛爺就喺歌劇院後邊。再望遠少少，咦？呢度出面咧就係一個遊行嘅景況，佢遊行遊到好似 party。所以咧，今日呢個地區咧係冇晒遊客，冇晒人過嚟買嘢啊，因為係封咗路。天婆而家話要行去食嘢喎，行幾耐啊？30分鐘。濕碎啦，同埋呢度天氣乾啦，今日又涼啦，涼得嚟又冇乜風啦，所以應該可以行輕鬆行嘅。OK， 好行。香港咧呢度係遊行嘅中間啦，然後咧呢度係有嘢食埋。佢 say hi 啊 ，hi 佢。好勁喎！呢位前線嘅記者。好講啊，好似嗰啲拜神嗰啲味咯，平時。呢架車咧係一路行一路，其實佢係咪賣緊嘢咧？定係有啲補充嘅？跟住佢係跟住呢個遊行嘅隊伍行。就係傳說中嘅咩啊？羅浮宮。有幾羅浮？喺呢個菜立婆畔嘅隔離，喺呢個情人橋，同埋下面有一對鴨，同埋有一個單身狗。咁就揾法國嘅陽光，同埋單身嘅快樂。佢話咧，而家情人橋咧，因為覺得條橋太重，所以拆晒啲情人鎖。願天下有情人，都俾人拆晒啲情人鎖。一對鴨飛咗埋嚟啦，你睇下。嚟咧？哦。覺得並不好，但是我會活着。歡迎嚟到呢個冇情人鎖嘅情人橋，但我發現咗咧。呢度係有緊要嘅鎖㗎，你啊，快啲同我剪走佢，條橋負荷太重啦，要剪啊呢啲。唔係啊，呢個像極了小時候用塗改液喺張台度寫一個心心，跟住之後寫兩個人名嗰啲，你有冇試過啊？冇。你冇青春嘅把爛。我知啊，一定冇人暗戀你。冇，我男朋友就係我初戀啊。有呢個寥寥無幾嘅情人鎖，太重啦，可唔可以剪咗佢？真係笑死！我想講咧，Nicole山長水遠帶我嚟呢度咧，佢就話要點都要感受下法國人好中意咁樣望住街食嘢。大家望下，我望出去就係啲感受下法國人中意食塵嘅特質。OK 嘅，但係我行咗勁耐，而家有啲凍，佢好似塊面啲肌肉好似有啲唔係好受控。Regarde le bar. Est-ce que tu nous vois? C'est difficile. 想講我哋兩個因為頭先行過嚟吹咗太耐風嘅關係，我哋兩個係咁喺度流鼻水咗嚟添。唔係嗰啲凍親嗰啲流鼻水，係嗰啲咧個體溫同出現嗰個差太大嘅時候咧，好似嗰啲槍起霧嘅概念啊！你明唔明？哇，係溫暖嘅朱古力，好需要，好需要。手冇咗知覺。我想講咧，我都冇知覺到，我覺得我見到個 mon keep 住震咯。咧我見到Nicole係咁樣筆完之後咁樣撈落去。但其實對我嚟講，佢嘅食法就係咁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唔知咩餐啊，早餐。唔知點解呢個女人咁中意飲飲。上香港好舒服，好暖。
佛喎。你頭先明明話想去嘢食對面嗰度去買藥妝啦，但係而家唔知點解咧會入咗去 LV 啦，同埋唔知點解佢會買咗件衫啦。但係而家已經行到而家幾點啊？8點鐘，法國啲嘢已經閂晒。其實 LV 呢度咧7點半就閂，跟住佢而家驚我哋兩個女仔太危險，所以佢幫我哋叫的士翻去，好似係免費。嚇！哇，好黑！但係我哋而家咧上咗的士啦，終於都。點解呢個的士咁全嘅？定係法國啲的士全部都係咁？應該唔係全部都係，因為佢咧係中間係有一個，即係我唔識講係高級嘅的士，同埋佢張凳係嗰啲極舒服嘅凳。係。同埋我想問下，我哋搭呢架的士使唔使俾錢？應該要。係咯，佢唔係話傾你，我都 call 我哋 call 我哋唔使錢嘅咩？我都唔知啊，我都你不如冷靜，而家問下佢。我而家問佢，我架的士使唔使俾錢咁樣？你話係咪按標收費就可以？因為你 call 話咧，法國啲的士咧係每4秒就會跳一次標，所以如果你遇到塞車咧，就鬥啦。每4秒你個心都會痛一下，好恐怖！你會即刻想跳車咧，見到前面塞車。你可以影下佢。1、2、3、4、5，仲有你覺得你人生嘅所有5秒都覺得好快，你會更珍惜你嘅時間，尤其是你搭的士嘅時間。過返羅浮宮，望一眼佢嘅夜晚。想俾大家睇下佢呢度 show 翻我哋嘅酒店咧，係要15分鐘嘅車程。咁我想問下，定係其實佢咁樣咧，我哋可以一夜計到我哋個價錢，計翻14分鐘，除翻5秒，你就可以知翻到去幾多錢。我頭先已經問完個鬼姐啦，佢同我哋講係公司俾咗錢嘅呢架程的士，所以我哋係唔使俾錢。所以你個2萬蚊嘅褸就係唔係2萬蚊，3萬蚊。3萬蚊嘅褸就係換嚟我哋一程免費嘅的士，15分鐘嘅的士。佢而家變咗17分鐘 ，why？因為你可以兜個圈，因為而家唔使俾錢，圍住巴黎兜個圈先。咁你同佢講。我想俾大家睇下咧，佢架車的士啦，呢度係免費可以飲，同埋拎佢啲唔知咩嚟香水，好似係。到酒店啦！因為而家太夜啦，所以我哋決定翻咗去先，陣間再落嚟，我哋隔離食麥當勞都好啊，係咯，試晒全世界嘅麥當勞。開心，麥當勞點解而家嗰架經典？樓上有座咧。哦，屌喺度喎！嚇！原來法國嘅麥當勞係綠色嘅，人哋係綠色 logo 嘅，唔係紅色嚟嘅。因為我哋揀咗中文㗎。係啦，我哋呢個係中文咯。我突然間諗起我喺韓國嘅時候，好似都係咁啊。都係睇有偶爾有中文，偶爾性中文。佢同香港唔同嘅，叫咩啊？呢啲卷咯，佢有一個好恐怖嘅麥旋風，唔知咩味嚟嘅咧。佢嘅法式三文治，飲 milkshake 先。好耐冇喺麥當勞飲過 vanilla milkshake，因為香港係冇咗噶啦已經。仲有9件麥樂雞咧，咁係有餐嘅。佢個配菜咧特別就係特別在佢有呢個咯，結帳係點會冇咁撚貴嘅食個麥當勞？我好想影低佢嗰平嘢，究竟咩嚟？點可以咁大平嘅？好啦，咁翻到酒店啦，換翻相機拍俾大家睇。80蚊嘅麥當勞餐 milkshake， 佢個 milkshake 會唔會太滴食？幾難飲嘅。佢一啲都唔 milkshake 咯，佢好唔綿咯，即係好稀，已經唔係稀咁簡單，就味都麻麻地。好雲呢拿咯，跟住就麥樂雞啦，佢個樣睇落都冇咩特別，特別心痛。聽聲好脆，醬同香港有少少唔同。我中意呢個甜酸醬多啲。佢係冇咁酸咯，溝稀版嘅甜酸醬。但係對於我呢啲重口味嘅，我係唔得，我中意香港嘅多啲。即係你望佢個質地咧，佢好稀嘅。你咧，你個薯條如何？薯條你知唔知全世界一樣㗎？都係美國供貨俾。唔一樣㗎，佢80蚊。咁都真係唔同喎，食落個味。咁
乾啲喎，冇咁油咯，我覺得佢係好明顯，同埋佢冇落鹽啊。大家可以望下噶。大家唔使特登要叫個職員走鹽啊，佢自動幫你走咗。佢啲鹽好似要另外攞噶。我哋頭先嗰度好似有條友就喺度攞勁多鹽。法國人係中意食蛋黃醬多過茄汁㗎。你呢個包係咩包啊 ？Sorry，係啦，雞腿雞腿包，佢好明顯望落係同香港一樣咯。個雞唔一樣㗎，個炸法。我好似見到係冇咁多粒粒。唔好食，好乾。佢應該俾雞胸喎，唔係雞腿。脆辣雞胸包，我都食係咁啦個食嚟。完，食完就瞓覺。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早晨，睇我今日係一個牛仔嘅概念，有冇我啱想問有冇牛仔想你騎我？唔係，有冇馬想俾我騎？下凍嘅我都係要着翻件羽絨㗎。終於肯着啦咩？我想講我着咗2條褲咁樣。我哋咧，琴日去買嘢嘅時候咧，姐姐見到佢着得太少咧，忍唔住攞咗2件褸出嚟。所以而家佢身上就買咗1件褸啦。明明係我需要着，陪人嗰個就會中㗎啦，中買嘢。命運嘅嘢就係咁㗎啦。好啊，好靚啊呢件衫。大家睇佢件 LV。得，走先，拜拜。我哋而家要去邊啊？飲朱古力，因為咧，眾所周知，南美係一個極愛飲朱古力嘅人，所以Nicole就帶我去飲朱古力啦。基本上去任何餐廳啦，我都係嗌熱朱古力或者凍朱古力。佢牛角都話去飲朱古力，同埋一定要多 cream， 好誇張，有冇搞錯？點解都咁瘦嘅？有咩竅門啊？就係天生土。因為呢粒柱係出名嘅柱喎。下邊啲可以唔手震。咁樣先至唔會手震嘅。就係呢間連門口都入唔到嘅鋪頭啊，好多人啊！哇！我哋而家咧係要等位嘅，但係咧唔長嘅，後面好長，前面唔好長。大家睇下佢呢個袋，請問可以放咩啊？貴氣。佢呢個袋甚至可以擺落佢嘅衫袋度。呢個貴氣入面有多一層貴氣。係啊，呢個人，你呢間鋪頭嗌可樂飲。見到後面都有個同一樣廢嘢。我覺得法國可樂好飲啲，好似法國腸都好食啲。我唔知㗎。我哋有食過食腸。我冇食過，好似冇。你食 burger？間嘢個名咧就叫 Angelina。可樂嘅人類，佢係勁濃嗰啲朱古力，幾時啲啡？好飲喎！Do you need some ketchup? Yes, thank you. Burger. 咁幼嘅一個薯條，食唔講啲幼嘢。呢個咩嚟㗎？雲吞，法式雲吞。佢個醬咧係一硬硬嘅，即係唔係擠定出嚟嘅。呢個勁香啊！試下先。係松露醬啦，然後入面咧嗰一嚿芝士咧，你一擺落口係甜嘅。你芝士定打開嘅？聽落去好脆。啊，我要講咧，呢度食 burger 咧有得揀牛排嘅熟度㗎。香港好多地方都有。哦，so 係我太香你，唔好意思。好似有啲太熟。哦。嗯。
係呢個最出名嘅 dessert，叫 Mont Blanc。影下佢先。哇！我唔知點算好啊！救命啊！翻埋佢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你一定會喜歡。入面咧就係 cream 凍嘅，出面嗰啲係栗子肉。咩啊？香港人一定食到唔係特別甜，我覺得可以。但係有啲流咯，所以兩個人買一份就好夠。我想飽啊！點解你會 angle 影我咁靚？我發覺咧呢度天花板好靚。而家食完啦，我想講我哋翻出嚟之後呢條隊係好誇張啊！因為而家真係增值食 tea 嘅時間。呢間我哋當佢食晏咁食。好啦，我哋去邊嚟㗎？凱旋門旅遊小知識。呢一條柱係喺埃及。係咪呢度啊？對。呢個 OK。有咩紀念？打仗嘅時候，就好似英國咧搶晒啲木乃伊放喺大英博物館一樣咯。咁樣法國就搶咗呢一條柱放。搶翻嚟嘅。打仗。即係呢碌嘢係裝物嚟嘅，可以咁樣理解。可以咁樣就佢哋自己少少。即係如果法國有張清明上河圖，佢就係將裝物嚟嘅。Good。咁太遠啦，好緊啊！你捉住我，我捉住拎住你行，但係好喐咯，咁樣行得太快。咁真係證明你冇習馬。你啲中國功夫唔好好嘢。我哋去邊啊？凱旋門，細到睇唔到係嘛？係啊。孫大啊！香港呢我哋 nice 啦，好欣賞佢有呢個 size 嘅人形 model，真係好好。點解香港嗰啲長期都唔真實？呢個真係好好。哇，好似好啱你着，啱你個頭像欣賞。哇，呢個 size 幾好，欣賞。啊，我都好欣賞呢個 model，令我冇身材焦慮。呢一間 LV 犀利，哇！哇！呢個就係我哋唔知行咗幾耐先到嘅凱旋門。跟住咧，佢話可以行上嗰度啦，但係要行樓梯咯，即係凱旋門頂。我估睇呢度應該有30樓咁高啦。想唔想去好啊？梗係唔想啦，拜拜。當你影相嘅時候咧，你企喺個景點前面啦，你發覺後面好多遊客，點算好咧？你唔想有人做你嘅佈景，你就做人哋嘅佈景。我哋咧煮一聲就唔知經歷咗啲咩。我哋係頭先去咗買嘢啦，跟住買完嘢我哋就搭個的士翻嚟，因為咧夜晚太危險，我哋又拎住咁多啲名牌嘅袋咧，總之就危險啦。跟住而家就翻完酒店擺低嘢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喺酒店附近嗰度揾嘢食。我見到對面嗰度有間中菜喎，想唔想試下？好，想食中菜。掛住啦！嚇，佢明明寫住中國菜喎，但係點知原來佢係越南嘢嚟嘅。係越南嘢係咪？有越南哦，特色點心。好，我哋而家要嗌呢個鐵板金不換鴨。我嬲你啊！你執翻嚟食啦。我嬲你。好大聲！大家研究下喺法國，我就杯嚟飲可樂，飲杯先。女友試過而家係酸辣湯，我已經唔知幾多人冇食過辣嘢。啱晒凍冰冰嘅時候食。其實佢唔係。
因為啲人聽得明中文，有啲出色嘅。不過你喺法國咧，你就會覺得好有嗰種熟悉嘅感覺，家嘅感覺。後面嗰台法國人食中菜飲紅酒，有 feel。法國太多洋葱啦，所有嘢都粵式撈麵啊！香港呢個春卷咧，好好食，係幾好食。雖然我話佢唔係一個好正宗嘅越南嘢，啲牛咧係新鮮牛咧，跟住咧佢個汁咧夠味咯。呢個就係 Nicole 嗌嘅越南粉，係牛腩嚟嘅，不過牛腩係好好食。有咩蛋嘅湯？即係牛腩湯咁嘅味咯。誒，我哋仲有個送到啦，唔該晒你啊！唔該晒。喺花園餐廳嗰個鐵板。呢個就係板鴨啊，佢係肉連皮啦，但係冇骨。有中國菜嗰隻燜鴨，